Hello，38地產阿 Kenneth 啊，今日嚟到長沙灣嘅美居中心睇一個兩房間隔嘅單位嘅，面積係306尺，業主叫價係520萬，我哋一齊一齊睇下。由新鴻基發展嘅美居中心係1986年入伙嘅，位於元州街213號，由7座組成，已經做咗大廈維修啦。咁旁邊好多餐廳、超市、便利店。轉返左手邊，去返長沙灣地鐵站，都係3分鐘左右。樓高係8尺7寸。好，咁啊，今次介紹呢個單位呢，係一個中間位面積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啊，呢度最細呢就280尺左右，中間位呢就306尺左右，大單位呢就322尺嘅嗰隻間隔。咁呢個屬於中間嘅面積嚟嘅。咁啊，嗱，而家客廳呢度呢就改大咗嘅，本身呢。就嗱，去到呢個電腦椅嗰個後邊呢，咁啊呢度本身就仲有一間細房嘅，係啦。咁而家係改大咗，變咗一房，係啦。原身呢就有一個正方形啦，而家畫面呢個範圍，呢個正方形呢，就係原身嘅客廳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單位裏邊嘅間隔呢，可以自由改動嘅。咁啊，呢一個積呢，主人房呢都係 size 都係算係幾大嘅，可以擺到最多可以擺到6尺嘅雙人床。咁通常呢，係啦，呢一個凹位呢，就係放衣櫃㗎啦。咁啊，衣櫃嘅前面呢個位呢，通常呢可以係放到呢個書台啦，或者梳妝台呢個位。咁埋邊呢，呢個位呢，就可以放雙人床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一隻窗咧係比較細啲，咁咧就係比較係即係可以暗啲啦，令到休息嘅睡眠嘅質素咧就比較高啲，係啦。同呢個客廳望出去嘅方向咧係一樣嘅。嗱，細房呢度，係啦。咁啊，都係睡房都係望呢個方向啦。咁啊，呢一個角度咧就側地咗，係啦，似有少少斜位。咁可以遠望咧，望到少少嗰個係獅子山嗰邊啦，呢個嘉頓山嗰邊啦。咁總體嚟講咧，高層啲咧就開揚啲啦，起碼即係望到個天空多啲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啦！鍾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記得 like and share。如果鍾意睇相嘅話呢，可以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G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